The Big Van。 大家好，我是小鸡啊。刚才我在 Public Market 呢 Richmond 呢，打算呢就买半磅八点虾，自己回家自己 happy 下啫。咁首先呢，我将啲虾呢其实都好干净㗎啦，我呢倒落去烧机度冲冲水，循例都要但我好多嘢。哇，中挑中挑中挑，哇你看看0.7磅啊，真是九安士到啦，都是得咁多隻㗎咋。好，冲冲水，除两粒都干净嘅。哇哇哇，好生猛，好啦，哎哟，除两冲冲水啦，跟住呢最好吃是什么？梗是隔水蒸啦，来啦，水滚啦已经。哎哟，蒸几耐到啊？我想呢蒸5分钟呢就应该有得食㗎啦。等佢5分钟先。嗱，头先我讲话5分钟啦，其实你实话执咁耐啊，其实3分几4分钟就得㗎啦。咦，差唔多啦，山火。喂，睇下点先。噔噔，唔讲得少。哇，嗱嗱声。我一個人吃會太過分了，最正是什麼？當然加些豉油和媽媽醬撈在一起吃呢就最嗨的了，等我試一試先。行行行，看看先，好熱啊，哇熱，哇好熱啊，哇哇你看蝦頭好多膏，好熱啊！嗱，即刻食，即刻食。呢一啖咧，係我今年第一次食牡丹蝦嘅第一啖，好味。但我連呢一隻咧比較少膏，有時咧比較多蝦膏嘅，咁一個都味道都 OK。埋啲肉咧真係好甜，即係肉真係好似龍蝦嘅，或者你唔認同啦、啊、喂，咁我翻去啦，我食埋佢啦，拜拜。哇！呢、這個八點蝦真係好味，最正係咩啊？你煮就煮幾分鐘，食咧就食10多分鐘喎、啊，即係話食嘅時間咧可能長過煮，真係好少可噶。嗱，你話啲車子其實係咁樣食，嚿幾水港紙，不過間唔時一次。冇所謂啦 ，OK 嘅。The Big Van。